每一個經歷過公開試啊，我見呢度好多人考過公開試嘅人咧，都應該學過幾招啊，嚟打擊佢啲對手。即係講到尾咧，公開試第時知，公開試嘅心理戰嚟嘅啫。家子啊，唔該。即係無論你幾老定都好咧，即係隔離有人家子咧，你會咬一咬。家子啱啱開始喎，家子抹汗啊，肯定係唔識咯。但係你真係好驚，好驚，咁點啊？大翻去轉頭，早走啊！咁當然啦，我邊有咁型啊？即係老實，我真係嗰啲咧晨早舉手加字嗰啲人。咁我諗我攞翻幾張做草稿紙都無妨啊，係咪先？我真係有用㗎。但係我知有啲人咧係賤格，佢攞翻嚟咧唔用嘅，純粹令到你哋驚。佢嗰日原則咧就係、總之我冇嘢掃，冇嘢寫，我都加字。啲人大個咗去翻工，變成點啊？冇嘢做都 OT 啊！真係好多呢啲人㗎。除咗好多係嘛？你公司好多啊？係啦，都唔知點對付佢哋，咁冇辦法，我又冇嘢做又 OT 啦，加入啦，累鬥累啦，同歸於盡。